房兩廁嘅單位啦。呢個 plot 係746，咁咧個面積係652尺。而家你望到出面咧係一個湖景啦，最主要個方向咧係望東面，咁有少少東南面啦。而家你望到出面好遠嘅別墅咧，係我哋以前已經賣咗嘅一啲獨立別墅，全湖景亦都係。咁另外我哋個廚房亦都配備好晒所有嘅家電啦，包括 Bosch 嘅電磁爐啦，同埋焗爐，咁雪櫃啊，同埋洗碗碟機亦都有噶啦。咁可以跟我一齊入嚟睇下個主人房。咁除咗已經內置衣櫃啦，咁亦都有個套廁嘅浴室，咁入邊係一個 bathtub 嚟嘅。咁而家你跟住望到個主人房嘅落地玻璃，亦都係有望到個全湖景嘅。咁呢個景觀好似一幅畫咁，每一日你喺個睡房都好似去緊度假咁樣。咁另外呢邊嘅客房啦，客房亦都有個全湖景嘅單位嘅落地玻璃。